呢度執靚咗㗎啦。出唔到去㗎，哎小心！呢條路唔識喎。呢度出唔到㗎，掘頭佬嚟㗎。唔係掘頭，你行去試下啦，喂，試下啦。下邊嗰條可能去 Arcade Park 喎。路啊，哦，地盤封咗啊！都行到㗎。但係去咗地盤嘅。都行出翻唔同路口啫嘛。即係呢度啊，單跟佢踩咪得係咯。，但係我唔明啊！你又話出唔到，又話同一個。唔係，咁啊佢要經過地盤，呢條出咧就最好嘅。呢條我行過啊就係。唔係呢條啊，即係你背脊嗰條啊。呢條？係啊。呢條未行過，呢條我行過啊。直落咧。呢條去朗平路㗎嘛呢條。橫洲我嗰度嚟嘅，我梗係嗰度嚟，我梗係呢邊走啦。所以我未行過呢條，問下呢條路喺邊啊嘛。地盤嚟㗎。哦，都得嘅。哦，咁試下咯試呢個。係咯。我未行過呢條，呢條我行過㗎啦。哇，仲有路喎。好，唔該晒。呢條路未試過，我估應該係落去 Arcade Park，即係蝦尾村嗰度。哇，都幾好玩喎呢度。唉，都幾好玩喎。O K 喎。係咯。呢邊就誒，到地面啦，我知有地盤啊嘛。係咪落去啊？呢邊就呢邊啦。嗰啲似掘頭路喎。係唔係？呢個 Arcade Park。嗱，我之前嗰條路就喺呢度落㗎嘛，正路。係咪呢度落啊？而家知咗呢度啊嘛。而家係咪落啊？落啦，就係睇下就係落唔落到，即係左邊定右邊啫。
哦，呢個係工地後邊。係咯，有路喎。屌你阿叔又話通揾運，咁你又話誒又話出到地盤又邊行到自己條即係通啦，你個尾又話唔通。哦，即係呢啊呢條都好玩喎。好玩啊！係咯，都幾得意喎。係啊，嗰個朗屏村。呢邊啊嘛，我哋係朗屏村。朗屏呢邊係朗屏啊嘛。你定係去 Arky Park 嗰度啊？阿鐵唔去啦。嚇？阿鐵唔去啦。唔去啦？打鬼喺度。唔去就去朗屏。踩完㗎咯喎。呢度整地盤我都未嚟過。唔係啊，我之前第一次落嚟咧，就個地盤圍晒啊。係啊，圍晒咯。圍晒啊，搞到我入咗地盤啊，又要喺地盤嗰出口出啊，又要俾人問啊，做咩走入嚟啊，咁係咯。應該呢度落啊。嗰度好啲好似係嘛？喂，定係嗰邊落啊？嗰邊都得嘅。上次就係同阿偉哥行完，就係啦，見到有呢條路啊嘛，諗住，行翻正路先啊，咁下一節先試下睇下行埋呢度啊，收埋今次行喺呢度。四通八達。哇！我又冇本事啦。其實呢度以前全部都落到山嘅，佢圍鬼住咗啦嘛，呢度有一條路。哇！好多路啊！佢圍住住咗啦嘛。哇！好多山城喎呢度。哇！佢好大喎，呢度嚟到，個山頭邊都有圍晒喎，又有得等啦。上次我就喺呢度落啊，好 keep 㗎呢條街，好窄㗎咋，喺呢度落啊，我就喺呢度落啊。阿偉哥都係推嘅咋，嗰條就係正路啊呢條。咁係嘛？試下嗰邊啦，呢條都落你嗰度係推嘅沙魚。哦，原來呢度出口啊，幾好玩。